各位車友好，咁首先感激本田車友支持先啦。安裝咗我哋 B880嘅旗艦最高等級機皇，配我哋嘅最高等級2K 油太香港專屬嘅 QLED。咁就同其他嗰啲同類有應該有好大差距嘅，等大家留意一下。咁呢個片咧講講先，因為比較一段時間就冇乜點樣拍呢個關於一個一體360嘅介紹片。今日特意拍一拍啦。咁你點樣講呢？我哋多媒體主機好多型號咁計，以呢一個 B880呢個呢，就 support 呢個6路鏡頭之餘，咁我哋依家更新咗一個最新嘅軟件啦。依家11月份啦，解件到15號。咁我哋依家呢個裝咗個4路，都係更新咗界面。咁呢個車用個高配啦。咁高配呢，呢個就 option 嚟嘅，就要按住車款啦。咁顯示啲咩呢？咁大家見到啦，好多軌跡啦。開關門嗰啲顯示啦 ，2D、3D。咁呢一個呢，全新嘅操作界面同埋全新嘅軟件算法呢，就比之前就優化咗好多啦。咁呢個拼接完成好咗，微調好咗之後呢，咁依家就用我哋嘅超高清嘅鏡頭啦。呢個係4路嚟嘅，咁6路個界面呢都係一樣嘅。但係操作界面呢個最新嘅，咁裏邊有好多嘅功能啦。簡短啲講就話，喂，我哋平時打燈呢度左燈右燈，咁你新增咗啲乜嘢嘢呢？咁比普通常規嘅我哋以前舊界面嘅四路呢，多咗好多嘅選擇呢，就係話我哋視覺嗰度，假設我哋前面第一身要睇乜，第一身嘅視點即時嘅意思就係話，我哋撳落去或者打燈要睇乜嘢呢？可以去 set 嘅。咁譬如講我哋而家右邊打右燈，我哋睇多視覺係有嘅，呢啲全部可以 zoom 嘅，即係調節嘅，縮放啊，上下高低啊嗰啲可以搞嘅。而家呢個可以睇超廣角啦，呢個成個車身右邊。譬如講我睇車輪呢個 2D 右邊原圖啦，成個車頭呢個車尾睇。我而家就示範一下先。set 一個左邊我就要睇多視覺咁計，打燈或者撳掣。咁右邊好啦，我就要睇 set 做呢一個超廣角咁計啦。咁我出翻去呢度，左邊右邊就達成頭先我 set 嘅基準。咁我呢啲咁嘅激活功能，呢個我熄咗嘅。意思即係話倒車自動切入啦。咁嗰啲叫做信號觸發啦。咁你打燈嗰度呢，入咗嚟都有嘅，因為我喺呢度我熄咗。其實呢啲係全部嘅功能嚟嘅，全部一啲功能嚟嘅，太多啦。呢度我唔講咁多啦。但入多嚟我哋有嘅，係嘛？打左右燈。我呢個默認回翻鐘就向前啊嘛。咁我打咗燈，頭先我 setting 咯，左邊全個車身，左邊右邊嘅盲點啦。因為呢啲可以隨時去 set 嘅。呢個360就進步咗好多，現時係最巔峰，有畫中畫功能啦。咁同埋呢啲可以撳嘅喎，前視後視就等於你全忽嘅盲區。咁呢度環繞職場嘅後邊變大變細。咁高配當然係都有嗰個按照車款啦，有啲雷達可以顯示埋喺度 show 埋出嚟嘅。咁依家前邊嘅 3D 角度全部都可以調嘅。咁大家睇到鏡頭啦，我哋自己最靚嘅。咁 2D 雙畫面，咁呢個可以搬翻過呢邊嘅，可以搬翻過呢邊嘅左分屏。咁你軌跡線啊，當然都好多噶，有24種、23種啊嘅軌跡線嘅模式可以俾你選擇啦。按照大家需求，咁依家呢個全部都有。咁同埋超高清錄影啦，插咗手指落去 USB 主機嗰度，咁就當你着車 ACC 嗰陣時咧，佢自己循環錄影啦。同埋呢度都可以點嘅，極度之方便。按照大家你自己需求。咁 TFCC 具備有好多唔同嘅鏡頭，自己定製，高等級，真正高等級高規格嘅。個價格會可能會相差，同人哋可能會有唔知幾多個倍數。咁大家現場傾談或者電話傾談啦，去了解一下。咁呢個最新嘅一個 B880專屬嘅界面，B880嘅全景360
係一體嘅360嘅操作示範。依家就係呢一個，大家見到呢一個啦。咁我哋其他嘅主機嘅型號360都有平時我哋常規嘅4路嗰個360去以供大家嘅選擇嘅，咁都係個軟件不斷優化。咁但係呢個 V880 機皇呢個呢，就比較多啲嘢玩，同埋嗰啲嘢就唔同啲嘅。呢條片就大家睇睇啦。呢邊又得嘅，可以畫中畫，可以變翻大，倒車自動切入，全部都有嘅。咁按照你嘅車款車型咧去做唔同嘅功能都 OK 嘅。軚盤軌跡、方向盤軌跡，咁呢啲全部都我唔插尾啦。咁大家呢條片如果睇咗有興趣呢，歡迎大家查詢。同我呢度我哋有透明車功能啦，透明底盤功能啦，一直都有噶啦。咁多段式以供大家使用嘅。咁歡迎大家致電查詢。Thank you。